今集想同大家介紹一間港島區嘅隱世西餐，適逢餐廳周，而家只需要喺網上訂位呢，就可以用148蚊嘅價錢食到有齊頭盤、主菜同甜品嘅 set lunch， 而且仲係免收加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過到嚟炮台山北角一帶呢，係預備食一間隱世嘅西餐啊！呢一間餐廳個名呢，我本身都唔係好識讀嘅。咁啊 ，Google Translate 同我講呢係讀 God Heart 嘅，係啦 ，God Heart Base 嘅。咁聽講呢，呢個名呢係根據瑞士南部嘅一條隧道去命名嘅。因為呢一間餐廳佢嘅裝修啦、設計咧係 inspire by 呢一個隧道噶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可能冇乜人知道，因為唔係開咗好耐，開咗幾年嘅啫。God Heart Base 呢間餐廳咧，其實係食瑞士菜、意大利菜為主嘅西餐啦。佢其實咧係北角地區一間都頗為出名嘅餐廳，人人和平嘅副線嚟嘅。我本身咧都唔知道呢一間餐廳嘅，都係因為人人和平佢哋成日宣傳啦，我先知道嘅。佢哋嘅位置其實喺同一條街，都係喺北角嘅堡壘街啦。咁啊，人人和平，我之前就食過好幾次噶啦，亦都有拍過片介紹啦。主要係中意食佢嘅燒鵝啦，佢嘅燒鵝係用柴火燒啦，真係喺自己鋪頭裏邊燒嘅，唔似得坊間某一啲鋪頭係用預製燒味嘅。我從來冇試過 God Heart Base 呢間餐廳嘅，咁只不過早排聖誕嘅時候呢，咁啊同一啲朋友有 Christmas party， 因為我係搞手啦，咁啊負責決定食啲咩食。咁啊揀咗 God Heart Base 嘅都會，咁當日呢啲朋友都覺得味道又唔錯喎，咁除翻開200零蚊一個人啦，又唔算太貴，都有諗過話不如過嚟餐廳試下堂食嘅。咁而家呢就難得有呢個機會啦，因為喺今年嘅2月尾去到3月呢 God Heart Base 就 join 咗匯豐餐廳周嘅 promotion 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喺餐廳周嘅網頁度訂咗位啦。今日晏晝過嚟食好平嘅啫，148蚊就會有頭盤、主菜同埋甜品，而且係免加一㗎。咁而家大家左手邊望到綠幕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皇都戲院啦。之前未正式開始活化工程之前，我都有過嚟參觀過㗎。咁詳情大家可以睇返右上角呢條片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坐地鐵喺炮台山站過嚟 B 出口出嚟呢，一路向住皇都戲院方向進發，咁望到皇都戲院右手邊呢個街口轉上去呢，就會去到堡壘街噶啦。好，我哋已經行到堡壘街啦。咁喺你右手邊呢，就係人人和平咯，因為佢嘅燒鵝係非常之出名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呢，見到一張匯豐餐廳周嘅 poster， 就知道已經到咗目的地 God Heart Base。我哋今日係過嚟食 lunch 啦，咁所以就望一望佢平日 lunch set 究竟係咩價錢啦。咁樣見到呢，呢一啲咧都係午餐啦，咁啊包一杯飲品嘅啫。咁譬如有紐西蘭牛扒呢啲咧就係142，豬扒咧都係142嘅。咁不過咧佢淨係包飲品，係唔包前菜同埋甜品㗎。咁今日時間尚早啦，我哋 book 個台12點鐘，咁所以就俾咗一張4人台我哋嘅。咁你可以望到餐廳佢個裝修啦，然後天花板咧都用咗啲好靚嘅木條去裝修啦，睇落有少少隧道嘅感覺㗎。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嘅前菜已經嚟到啦。咁你見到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虎蝦沙律啦，右手邊咧就係蟹餅配芝士嘅。睇落呢個蟹餅都有幾多蟹肉㗎，個蟹餅呢，我覺得都唔錯嘅，係有蟹味嘅。我自己就揀咗沙律啦，你見到呢，其實係有一隻蝦一開二咁樣擺喺面頭點綴嘅，虎蝦係彈牙嘅，不過就冇乜蝦味啦。哇！咁快我哋嘅牛扒已經嚟咗啦，我哋今日2份主菜都揀咗紐西蘭牛扒，我呢一個呢，就係揀咗5成熟，而我屋企人呢，就係揀咗7成熟嘅。
而家大家見到呢一份呢，就係五成熟啦，咁睇落呢似樣嘅。咁不過要留意啦，佢係一個西冷扒嚟嘅，紐西蘭嘅西冷扒。咁所以理論上呢，應該呢會稍為硬過肉眼少少。咁點解我話咁快已經上咗嚟呢？因為我嘅沙律呢，其實仲未食完噶，咁佢已經好快手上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見到餐廳呢都幾 full booking 嘅，因為都有好多台呢，其實係漏咗位，咁所以好多人呢而家入嚟呢都係要等一點啊，或者要第二日再嚟過嘅。啱啱試咗牛扒啦，食落去嘅肉質呢係紮實嘅，唔係茶餐廳嗰啲發水牛嚟嘅，咁所以個牛扒係 OK 嘅。咁但係呢，食真啲呢係有少少嘅騷味，好在呢，佢嘅騷味唔算好明顯嘅啫，你真係要得真啲先至食到，咁所以唔係太大問題。咁不過呢，有幾件呢就稍為食得出，好似唔係太新鮮，即係有機會本身呢運輸過程之中呢，可能係有少少溶過雪嘅問題。啱啱呢有同餐廳經理了解過啦，原來佢哋呢批嘅紐西蘭西冷扒呢係新鮮嘅，係超住返嚟嘅，即係唔係打冰急凍嗰啲。咁所以我頭先講嗰啲咩運輸啊冷藏問題，你當我冇提過，就唔係嗰個問題嚟嘅。咁有機會呢係佢入返嚟嘅時候，可能係原條入返嚟係冰鮮啦，冇急凍嘅，跟住呢再開咗真空包裝之後切出嚟。咁我哋今日可能呢兩份就唔好彩，啱啱係貨尾，即係佢原條嘅最尾嗰部分，好似擺耐咗少少。你見到佢嘅配菜呢，譬如西蘭花啦，原來係有用蒜蓉炒過嚟，咁所以呢食落係幾香口嘅。其中一款嘅甜品我哋揀咗是日蛋糕啦，咁係一個雲呢拿蛋糕。咁啊，職員咧都好誠實咁同我哋講咧，因為佢哋係餐廳仔啦，冇辦法朝頭早就整定蛋糕，所以其實係前一日整定嘅。咁頭先我提過話，去牛扒上菜嘅時候，好似我哋前菜未食完就上咗啊嘛。而家咧就要讚一讚佢啦，因為佢哋見到咧我嘅主菜未食完啦，咁又有 offer 我咧話，不如我份甜品就遲啲先上嘅。咁所以我覺得算係打返個和啦。我自己覺得呢件蛋糕就冇乜雲呢拿味啦。再問過之後呢，原來呢一件其實係杏仁雲呢拿，咁所以你見到佢面頭係有啲杏仁碎嘅，反而呢下邊佢個餅底呢係榛子朱古力，反而朱古力味就重啲突出啲啦。如果你就咁成件切出嚟食呢，其實嗰個杏仁或者雲呢拿味呢係完全俾朱古力榛子蓋過咗嘅。大家千祈唔好誤會，佢係一個好食嘅蛋糕嚟嘅，而且呢雖然係早一日整定都係冇雪櫃味，我覺得幾好嘅，不過就真係唔係好食到雲呢拿味啦。而家大家見到嘅呢一款呢，係我揀嘅甜品意大利奶凍啊，咁啊覺得有少少驚訝，點解個奶凍係綠色嘅呢？跟住望真啲，面頭嗰塊嘢睇落似紅豆醬喎，唔通係抹茶紅豆嚟嘅？咁我哋問過 double check 過呢，呢一款真係意大利奶凍嚟嘅，係抹茶味嘅意大利奶凍。好，咁啊即刻試一試究竟係咩味道啦！哇，見唔見到啊？彈下彈下，睇落呢就幾 Q 彈嘅。佢嘅抹茶味係幾突出嘅，加埋佢個紅豆呢係幾好食嘅。但係問題嚟啦，大家頭先見到個質地咁 Q 彈呢，食過奶凍嘅觀眾相信就知道呢一個唔係奶凍應該有嘅質地嚟㗎。今餐甜品嘅味道其實唔錯嘅，不過呢，我覺得感覺上餐廳嘅職員啦，對於佢哋餐廳自己嘅甜品出品好似唔係太熟悉。本身同我哋講咗係一個雲呢拿蛋糕啦，又或者係餐牌寫咗係一啲意大利奶凍啦，點知turn out出咗嚟竟然係一個杏仁雲呢拿嘅蛋糕，都變咗做一個抹茶嘅奶凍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呢已經食完葛克秘薩，咁埋單呢係296兩個人嘅148蚊，唔使加嘅。咁坦白講呢，我覺得今日嘅食物呢係 OK 嘅，但係就冇我上次到會食嘅咁好食啊！即係我上次到會食呢係覺得直情有驚喜嘅，而到會嗰個價錢有咁嘅水準。但係今日呢，我就覺得算係不過不失啦。148個價錢呢係冇得挑剔幾多噶啦。你見到門口咁多人等位呢，冇 book 位冇得食呢，就知道真係幾受歡迎嘅。尤其是餐廳周啦，佢而家所知好似每個鐘晏晝好似係 set 咗8個 quota 嘅。咁有興趣嘅觀眾係可以上網訂嘅。而148蚊有晒頭盤、主菜同甜品，我覺得呢個價錢真係無可挑剔噶啦。性價比高，食物水準唔錯，而且最重要呢係主菜嗰啲我哋完全係食唔到有味精，食完都唔會口乾。咁我覺得係做得真係唔錯嘅。我覺得呢都拍得住某一啲中環區嘅西餐廳嘅。咁所以呢，
呢個價錢真係抵玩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諗住過嚟試一試呢一間閣下 base 嘅觀眾咧，不妨可以趁住餐廳周呢個優惠，一直咧係會做到3月23號㗎。咁你可以上翻去哋餐廳周嘅官網或者 Apps 嗰度 book 位。咁我哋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真人實測影片，就記得 follow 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